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Eva， 今日想同大家咧做一個 party 食品，好受細路仔歡迎，好得意可愛一個甜品杯花盤咁樣嘅 tiramisu。咁我呢度介紹下個材料啦。首先咧，我哋需要有朱古力啦。咁我今次會用2種唔同嘅朱古力，有黑白朱古力咁。然之後呢度俾啲白朱古力即係隨便喺超市度都可以買得到咁樣。跟住另外咧個主體咧就會有呢個 Lady Finger 啦，同埋揀一個你哋喜歡嘅咖啡粉嘅味道或者咖啡味道啦。咁呢度我揾咗一啲即溶嘅咖啡粉嘅。跟住另一個主體重要嘅咧就係 mascarpone cheese 啦。我唔會用生雞蛋，因為我預有細路仔食嚇，咁啊要小心啲，唔好俾佢哋惹上嗰啲李斯特菌咁樣啦嚇。另外做 decoration 咧，我就呢度預備咗有一啲薄荷葉啦、strawberry 啦，同埋朱古力粉。另外咧，請大家咧預備一下一啲紙杯嚇，我唔建議用膠杯，因為環保啲，唔好用膠杯。依家首先第一步咧，我哋搞掂嗰個朱古力杯先。咁我哋呢度咧就助溶啲朱古力啦，先做白朱古力先，咁啊就燉住佢，燉溶佢就得噶啦。搞溶佢啦，好啦，咁啊啱咧溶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將佢咧就滗落去個紙杯嗰度將嗰個杯底咧抿到啱填滿到，唔好俾佢漏瀉出嚟整完白朱古力，我哋就整埋黑朱古力。咁黑朱古力又溶好啦。咁我哋咧又封埋落去隻杯嗰度，口薄自己控制一下，放喺雪櫃15分鐘。跟住我哋咧就嚟整咖啡，就倒啲咖啡粉，加啲熱水或者凍滾水都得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將嗰啲 Lady Finger 咧切做細粒啲，因為隻杯好細啊嘛。咁啊，一條切3粒、4粒咁樣啦。呢度咧，我哋咧就 check 下嗰個朱古力杯。咁啊，而家搞破壞下，喺啲邊緣嗰度剪下佢，希望成功咯。見唔見？哇，開始靚啊！好時代感啊！咁啊 mascarpone 咧，我就今次唔會用雞蛋啦，因為生雞蛋對啲細路仔有啲危險。呢度加1湯匙 icing sugar 落去，攪勻佢。我哋呢度啱啱好嘅咯噃。首先第一層 mascarpone 做底，一啖俾佢下。就輪到 Lady Finger， 好快得㗎佢，一浸就抌落杯度，就再加 mascarpone， 咁啊再擺啦 Lady Finger， 好，咁啊蓋滿佢啦，填滿晒，差唔多尾聲啦。咁我哋咧就撒啲朱古力粉上去。呢啲係泥土嚟嘅，然後我哋就插啲葉落去，薄荷葉啊，跟住咧揾支牙籤咧篤住個士多啤梨咧就插落去，咁好靚，係咪好靚？好啦，咁啊食俾大家睇咧，我想切開佢，係咪好殘忍呢？打直好冇？切開。1、2、3，呢個甜品啊，又好玩又好食，一定要試。咁啊，我封咗佢，放咗落去雪櫃，大約4個鐘頭到啦。仲係好好。3、2、1，好，好好 ，OK。個橫切面大約會係點樣？相當靚。
Tiramisu 脆花盤成功要訣，首先第一，我哋需要用啲已調好溫嘅朱古力 （tempered chocolate）。如果用一啲未調好溫嘅呢，應該係唔能夠成功嘅。第二，我哋唔好過度攪拌嗰個 mascarpone cheese， 如果唔係呢，佢會越攪會越唔順滑㗎。第三，嗰個手指餅浸咖啡需要適中，浸過濃佢會融化，浸得唔夠佢中間會起硬心。咁啊，所以最好之前你做定啲 testing 先。